飲品嘅話咧，20蚊，連埋飲品都係20蚊出頭啦嚇，21應該係。咁你去邊度揾咧？請問，仲有個蛋添嘛？嚟呢啲啦，你估都估到係唔會平嘅嚇。但喺廣州已經算平，呢啲喺上海啱食1萬蚊出嚟都夠膽嘅。膏蟹，蒸膏蟹300，9節克68，咁又唔算好貴喎，仲幾合理添。仲咁啊！我哋所在位置係陳家祠啊，3個牌子，就上去上邊派出所嗰度，我唔係叫派出所，應該叫出入境辦證中心啊。我哋簽注去香港啊，我其實寫長期都簽住㗎啦。咁佢咧就未簽，咁過2日咧我哋會去轉香港行下嘅，咁啊趁住天氣冇咁熱啦嚇，聽講話會打風啊。到時就算，不過個風都未吹起，連個名都未有。你佢咪順便深圳啊、東莞啊行下咁嘅咯。咁啊，我哋就喺前邊嗰度處理簽注啊。呢度陳家祠廣場。其實咧，先頭我講派出所其實冇錯，因為有啲派出所係可以做得到簽注㗎，唔單止淨係陳家祠呢度出入境辦證中心㗎。我哋去咧。今天是閉館日啦！今日點解唔係星期1係閉館，星期2閉館？好奇怪啊！再嚟呢邊就全運會嘅宣傳緊啦，喺嗰度。嗰啲小朋友喺度同嗰2個吉祥物影相啊，走嚟走去咁啊！今日唔曬又唔落雨，都唔算多人喎。可能今日閉館日啊！咁大家要記住啊！嚟玩之前咧，一定要上網查清楚啲資料，係幾時係閉館日，知冇？陳家祠廣場隔離咧就係簽注中心，哇！嗰部警車閃成咁嘅，嗰個廣汽傳祺喎架車係。咁啊前邊呢個就蔚來啊，叫螢火蟲嘅，佢嗰3隻眼啊，雖然唔可以叫3眼仔，最有趣嘅就係呢個車頭燈啦，啲車好平啊！喺內地咁，同埋咧佢仲有換電嘅，好似唔知10萬都唔使嘅，我唔記得啦。咁但係當然裏邊嗰啲配置就簡單啲咯。去香港、澳門咧都要嚟辦證中心做一次簽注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非人工嘅嚇，自己自助機處理就得㗎啦。好多地方都可以簽注到嘅，荔灣區。23個點。係啊，20唔止啊！我覺得出入境嗰個係身份證，喺呢一個，黃沙大道都有，所以啊，我話派出所有係咁解，係真有。鐘嘅處理咁啊完成咗啦，咁我又想即係2分鐘都冇啊！我想請教下各位觀眾啊，我都知道啦，香港同埋澳門咧，咁就應該係用回鄉卡就得啦，翻嚟中國內地，咁係使唔使每一次簽注嘅咧？行呢邊。咁如果喺海外嘅話，咁你已經係，譬如話你係美國人咁，梗係每一次都要簽證啦。咁但係如果揸綠卡又係點咧？揸綠卡使唔使做簽證咁樣嚇？唔知啊嚇。我哋唔係話想去香港就去香港㗎，除非你有商務簽啊各種。但係如果我哋啲個人簽，我哋通常稱之為自由行。咁咧就每一次都要去簽一簽嘅。咁但係已經好方便㗎啦。譬如話好似上次去到蛇口咁，我哋簽完再去又得啊，好多地方都可以搞得到。其實喺我哋屋企樓下嗰個派出所都得嘅，不過即係叫做因為未去過唔知啊，咁啊所以過嚟呢邊搞咁，習慣咗呢度冇錯，而且呢度又唔係好隔時啊，簽完咪食飯，係啊，冇講話依家就算我哋去到深圳啊，出發之前啊再簽啊都得㗎，因為深圳出入境呢啲咧係唔關特唔特區事㗎，係成個省公安廳管㗎，即係簽一次就喺呢度影一次，要影一次相係嘛？陰公啊！而家就方便啦，好似
我第一次去香港咧，都係用自由行身份嘅，我未用過團簽啊或者其他嘅，即係跟團就跟過。去香港我講啊，澳門都係㗎啦嚇。以前好麻煩，我記得我阿叔就七叔啊，同老豆去過一次香港，我仲好細個嗰陣未有自由行㗎嚇，又係要跟團這樣那樣，好複雜嘅。咁有時有啲急事咧，咁咪去沙頭角碰個面咁咯，係啊，嗰度禁區嗰度咁靜雞雞走去邊間屋識嗰個屋主嘅咁咯，而家就唔使嘅。我哋而家行緊呢度中山7路，喺前邊轉左去一間好出名嘅飯店食晚飯。呢間飯店咪出名啦，叫文記啊，3點水嗰個文啊，咁咧。佢慢慢行過去啦，咁佢之前咧係以平價著稱㗎，即係嗰啲好平抵食夾大件嗰啲餐廳咯，唔好飲茶啦嚇。我哋試下文記，其實講咗好耐㗎啦，傍晚嘅5點15分啊，未到收工時間喎，但係條街咧都好多人，呢個十字路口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嘅。繼續往前行就去到華貴路同埋龍津路嗰個方向。個鏡頭正前方一路去就中山8路，咁啊過去珠江大橋嗰個方向嘅。中山7路都仲幾闊，但係中山6路就最窄㗎啦。係啦，最窄就中山6路，係啊。其實嗰度你話點破啲嘢？冇辦法㗎。哇！嗰個巴士咁大部嘅咧，雙層巴士。仲有呢個電飯煲啊！而家仲有啊！輕工嘅仲要係輕工集團嘅添。好呢個觀光巴士嚟。係呢個觀光巴士，但係唔係佢係雙層嘅巴士嚟嘅，2蚊嘅啫，唔使另外再俾多啲錢嘅。咁後邊係電車嘅104啊，都係有條邊嘅，不過佢唔使用邊咯。中山7路、中山8路呢段咧都係雙向6車道㗎，咁佢又唔窄㗎，而且咧啲車道係好闊㗎。係啊，好標準。8車道啊，唔係6車道啊，更正啊嚇。去到中山6嗰度頂。係啊，嗰啲騎樓又唔拆得。係啊，有幾棟係嗰啲好舊嘅屋嚟嘅，因為我有個同學咧都喺嗰度住嘅，佢仲要係少數民族嚟嘅，咁啊即係搬咗啦已經嚇，梗係咁㗎啦。好舊啊！嗰啲屋唔差得嘅，我過馬路啦係嘛？近龍津路，所以咧就會多啲賣餸嘅地方啦。不過我哋因為要準備出去啊，所以唔買餸嘅，呢度賣鹹皮蛋啊，5蚊4隻嘅。咁啊喺中山7路咧，一轉頭過嚟龍津路，突然間就變到好有生活氣息㗎啦。因為前邊就係市場啊，啲路又舊啦，嗰啲下水道已經改造過㗎啦，都係咁嘅啫嚇，唔會有變化嘅。廣州咧係一個好包容嘅城市，雖然嗰啲電動自行車其實都幾令管理嘅領導頭痛啊，但係一樣都係會有好多呢啲換電㗎。咁佢係俾一定嘅費用咁啊換電咯，即係送外賣哥哥最中意呢啲嘅。係啊，千祈唔好攞電池上間屋。係因為有啲電池咧，嗰啲車咧個電池可以拆出嚟㗎，咁佢可以另外再充電㗎。咁但係問題係佢裏邊嗰啲化學物質太多啦，到時一燒起身咧係就算消防員嚟到都係要等佢燒晒先得嘅。多㗎嗱，呢度又有一個啦。咁有啲咧仲係會有嗰種叫做充電㗎，但係呢度少啲咯。老城區就係咁啊，嗰啲救護車佢係有最大路權啊嘛，咁啊去搶救咯嚇，就運啲病人翻嚟嘅。唔使嘅。其實全世界都係咁啊，就算你等緊紅綠燈，因為佢喺你後邊，你讓開衝咗紅綠燈都唔會罰你嘅。我都試過啦，係啊。咁佢後邊有架救護車喺度啦，咁咪讓開咯，梗係唔罰㗎啦嚇。睇一下各位觀眾早排嘅留言啦。首先第一個咧就係有觀眾問啦，上次我哋去一德路嗰度食雞咧，呢啲係咪冰鮮雞？唔係嘅，如果係冰鮮雞嗰啲鋪頭，佢冇辦法立足得到嘅。香港嗰啲係做冰鮮雞啊，佢哋做白切雞係做滑嘅。係啦，過馬路先。
係啊，唔會㗎，係啊，唔會啊。同埋我哋即係都話，但係咧就唔係嗰種亂滑，同埋唔會用冰鮮嘅。嗰種亂滑。係啊，冰鮮，如果你冰鮮嘅話，佢好快會啲客人會淘汰咗佢啊，佢立足唔到嘅。同埋佢如果係做冰鮮，佢賣咁嘅價錢嘅咧，有咩咁平15蚊啊，冰鮮半隻20蚊啦。咁你嘅50幾蚊做冰鮮係唔得㗎嚇，係啦，呢個唔需要有懷疑。對於廣州嘅白切雞 ，OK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有觀眾就留言話，我哋早幾日咧去食嗰個18蚊嘅自助餐，其實嗰個自助餐咧係人都可以入得到去食嘅嚇，佢真係唔貴嘅，即係只要你可以付出18蚊，咁你就可以食到個自助餐嘅。咁啊，會唔會搶佔咗啲長者資源？係唔會，因為長者咧係會另外再有優惠嘅。咁佢嘅優惠係點樣體現嘅咧？就係佢街道社區，佢就會知道嗰個長者係佢嗰個社區嘅。咁咧，佢就會發一個登記證俾佢，或者喺個老人卡嗰度啊。咁你去翻指定嗰度充值，咁咧就喺充值嘅時候體現咗個優惠出嚟。咁樣就唔係話啊，我會唔會唔好意思食咗啊叔叔嗰啲飯，係冇可能嘅。同埋阿叔叔咧，如果唔食自助餐咧，佢仲有餐食㗎，佢仲可以打包埋翻屋企食㗎，12蚊嚇，係嘛？係咪12蚊啊？係咁上下啦嚇。就唔係嘅，即使個觀眾翻嚟都可以食嘅。OK，佢哋冇唔理解啊嘛，呢啲係政府搞。因為政府佢係委派一個私人機構去做嘅，就唔係政府親身落去做嘅。咁你私人機構，你唔可以要求佢唔向其他人售賣噶嘛。咁但係你賣貴啲咯，或者我唔俾補貼你，咁樣啊。咁快我哋又嚟到華貴路，其實如果細心啲睇下咧，喺廣州好多社區都係咁㗎，都係會有呢啲。點解咧？廣州係一個老年化都比較嚴重嘅城市嚟㗎。咁要向長者咧提供多啲多元化嘅服務，除咗呢啲，其實仲有好多，係以後仲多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有啲學校都減咗啦。係啊，你話邊度？金沙洲 cut 學校，越秀區 cut 咗好多學校。邊度話又話唔夠位用話？芳村咯，芳村就起啊嘛。哦，即係好多人搬咗去芳村，咁啊小朋友多啦，咁就反而學校唔夠位啊！但以前咧，我個女嗰陣啊，咁其實咧當時我個女出世嘅時候咧，我仲喺教育局下屬嘅企業度做，其實我都識啲人，但係就冇話有特權可以入得到去。我都問過好多，都話唔好意思，真冇辦法嚇。咁啊，但係到依家就唔同啦。咁啊，就中期有一段時間係要抽籤嘅，因為嗰啲係公立㗎嘛，你唔可以唔俾其他市民去讀咁啊，有乜理由咁？但係資源又有限喎，咁啊只能係抽籤咯。係啊，咁到依家咧，只要你肯去就得㗎啦。嗰陣啊，我有啲同學啊，因為佢哋早生小朋友啊，要入啲好嘅幼兒園，即係嗰啲咩廣州市第一幼兒園嗰啲咧，要俾贊助費5萬10萬咁樣俾啊！依家冇呢啲咁嘅事啊！而家行緊呢度咧叫華貴路啊，一路行到尾咧就可以行得到去咩鳳園路啊、長壽路啊嗰啲咯。我哋慢慢向嗰個方向行過去。嗱，呢間就好出名啊，係啊，遲啲涼爽啲我先嚟食啊。普通啦，我唔係。係其實係普通嘅，係。只不過佢做咗好多年咁解嘅啫。因為喺廣州會好食嘅腸粉係咪？係好多，其實佢唔係話好標青，因為喺廣州咧，其實做到95分嘅係好多，99分嘅咧就好難嘅。呢個咧就名氣係會比較大。咁至於幾多分咧？喺每一個人嘅心目中都唔同咯。你住喺呢度附近嘅，咁你唔覺得佢好標青嘅喎。但係咧，如果你以前喺呢度附近住過，由細食到大，突然間翻嚟，你就會覺得好食㗎啦。就係咁啊！呢啲咪叫情懷咯。灣區財政局殘舊咁喎。呢啲就係內街啊，樂賢坊呢度入去。哇！你睇下幾舊，個地下已經改造過，以前仲差。依家已經算好啦，個門口有個垃圾桶咯。
咁但係治安又冇問題啊，上邊有 CCTV 嘅。然後仲會有一啲整床墊嘅鋪頭啦，清湯牛腩啦，同埋食蠔都有啊。呢度咧都係好多呢種舊屋，但係佢又唔係話好似去到一德路啊嗰啲咁舊嘅，佢都舊，但係冇嗰啲可能真係清朝啊咁樣嘅屋嚟嘅。唔係一德路啲批發市場。一德路批發市場多幾旺啊！呢度咧就生活區咯、社區咯、旅遊區又未到。至於呢個咧就樂園坊小學啦，啲同學仔啱放學啦，啲阿媽咪全部都係開部電雞嚟接佢。附近嘅樓都唔貴，好似有128萬，變3萬蚊一平方啊！嗱，租就1000、2000、900都有啊。2200嗱，我算2200嗰個要賣128萬，抵唔抵啊？得6% 都未夠啊，3% 都未夠啊，回報率係咪？不過咧，128萬裏邊好多咧都係學位嘅價值嚟嘅。點解唔揸車過嚟就係咁解？呢條已經係單行線嚟嘅啦，好難行嘅。啱先至有港車喎。頭你見到有部港牌車經過，咁啊或者人哋個司機係內地嘅咧，係咪先？好多呢啲係咖啡店啊，啤酒啊，8蚊一杯啫，美式試業㗎，後生咪中意呢啲咯。面前見緊呢部車應該係比亞迪㗎，定係華為㗎？應該係最貴呢間嘅。呢個幾靚啊！哦，呢個小鵬嘅，幾靚喎！呢款車又應該係G9啦，咁就哇幾鬼型！香港都有賣嘅，應該係哇成部黑色嘅。啲車咧行啊，呢啲路咧就唔會撞到凹晒啊！唔係講呢部喎，講小鵬喎。因為佢有輔助駕駛好靈敏嗰啲咧 ，OK 嘅，點方便都唔夠電雞方便嘅，你擺到滿啦。就係先頭我所講嗰種咧，可以充電俾啲電動自行車充電嘅地方啊，咁嗰度有個插頭嘅，你咪插住佢，跟住掃碼咁啊充到電嘅，其實都唔平嘅。咁但係你同攞上樓充嘅話，嗰種危險性係唔同啊！哇，仲有呢啲好力啊！呢個咧用嚟送煤氣啊，即係石油氣啦嚇，擺一罐喺後邊咁咯。嚟到呢度咧就不得不提啊，華貴路3間好值得去嘅餐廳。呢個未去過，其實我哋而家仲喺度猶豫緊，究竟去文記定係天富咯？哇，好似幾好咁喎！晚飯就有，夜茶就冇。冇啊。係啊，冇夜茶㗎。晚飯咯，仲有呢2間咯。啊，食雞啊最賢居，隔離就天明飯店，咁咪呢2間。係啊，我自己中意啊，唔好講中意啊，右2間都好，左邊係食雞飲湯，右邊咧就黃鱔飯。係啦，不過嗰陣疫情價啫，唔知而家係點。不過應該都唔會太貴啊。2間嚇。嗰度喺度處理緊嗰啲手撕雞咯，手撕雞就唔會做得韌㗎啦嚇，即係而且手撕雞一定係全熟㗎，咁啊翻嚟試下啦。師傅喺度撈緊，咪叫個湯，叫個手撕雞。如果食得到嘅，再要一個雞雜炒菜心咁啊正啦。老城區單行線唔方便。即係如果你係坐地鐵就好。係坐地鐵就好。老人家就好。係。如果你話譬如開車嘅咧，咁就真係諗清楚先啦。就算咧你去到前邊啊，長壽路口嗰度啊，都係塞到驚啊，好煩啊。全部單行線。行路就好，電雞最好，電雞最好。咪一過咗觀音橋，原來唔係叫華貴橋啊，就嚟到寶華路啦。咁啊好近嘅啫，再往前行咧第10鋪路，即係去上下九步行街嘅啦。第10鋪就係上下九步行街。對面見到呢個咧就係恒寶華庭，咁我哋就去嗰度隔離就食晚飯。咁啊如果去到見到冇冷氣就走先，咁啊上去恒寶華庭飲茶啦嚇。對面就係大笪地咯，依家就變咗買口立濕啦，買啲石灣公仔啦咁嘅地方嘅。係啊，呢個就真係叫口立濕㗎，我記得佢嘅名係嗰啲
乾股啊嗰啲咁咯。咁啊飲涼茶就氹小朋友最高興嘅。隔離係石灣公仔，嗰位觀眾今日同一時間撞到兩個觀眾啊！今朝都係咁後生嘅喎，今朝撞到嗰個後生，好少有咁後生嘅觀眾喎，我哋。係廣州觀眾。係啊，係啊。今朝嗰個又係後生嘅嚇，大家可能唔係好知，其實我兩集片應該調轉咗嚟播嘅嚇，係啊。好少有。好少有。係，因為我哋通常都見到都都係比較年長嘅咁咯，同期滿添啊，賣衫嘅。臨時租約啊，行入去就以前大笪地，一路行過去咧。停車場都拆埋喎。停車場唔會喺前邊，仲有2個停車場，都仲喺度。呢度想起咩嘢？唔知啊。代公園啊？唔知啊，你不能夠太多商業嘅，因為始終都係市政嘅呢啲地，咁佢又唔想搞到咁地鐵公司啊，唔係市政啊嗰度。地鐵公司㗎，地鐵公司好多地方都係保留住唔開發㗎。即係留翻啲空間俾個城市啊！咁樣啱唔啱我唔知啦嚇。各位觀眾，呢間係好出名嘅，咁有觀眾向我介紹過嘅，話佢sorry 講錯，係呢間先啱啊嚇！呢個咧係一個素菜館嚟㗎，咁咧好似話佢哋嘅老闆咧以前啊係唔知東南亞邊個國家嘅御廚嚟㗎，有機會去試下啦嚇！仲有全市最平白切雞18蚊半隻，呢個。真係冇位可以嚟呢度食。到我哋今晚食晚飯嘅地方啦，類似咩咧？就啲兩餸飯咁嘅，但係就唔係夾嘅，唔係煮好啊，好似係現煮嘅，我唔係好記得。總之就係呢個文記美食店，當時佢話唔做嘅時候咧，哀鴻遍野嗰啲廣州市民話，佢哋成日食開嗰啲人話咧，即係以後點辦呢啲生活？叉燒飯、雞中翼飯，好啊，香煎雞扒我要。香煎雞扒，好嘛？咁我有雞中翼係辣椒飯。好啊好啊好啊！我哋嘅晚餐就到咗，係啊，雞扒加隻蛋。叉燒好出名啊！哎，走寶添。咁啊，唔好理佢啦。下次仲有機會可以試。咁總之咧，連2支汽水兩個飯咧，呢度仲有隻蛋嘅，呢個係豬扒飯啊，係雞扒飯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係雞翼同埋。羊尖椒咪雙拼嘅，總共咧就收咗我43蚊。呢個好似係18蚊好嘛？19咯。18定19我唔記得啦。18應該係。全肉燕啊！唔係，其實有菜嘅。我食一嚿先。以前喺泮溪嗰邊嘅，咁後來咧約滿啊。同期滿或者城市改造係點我唔知啊，咁咧就搬咗過嚟呢度，想試好耐。唔連飲品嘅話咧，20蚊，連埋飲品都係20蚊出頭啦嚇，21應該係。咁你去邊度揾咧？請問，仲有個蛋添下邊，同埋仲有佢啲飯咧，係佢哋仲有湯嘅。佢哋飯咧係缽仔蒸嘅。好多好飽滿啊，無從下手。蒸飯喎。呢個都幾好喎。佢呢邊係煎燶咗嘅，呢邊係釀咗鯪肉，有少少辣。呢度最靚叉燒，佢冇點叉燒。總之我幫你點。係咯。多人嫌長者飯堂過於清淡咁啊，可以過嚟呢啲咯，係咪？咁啊，比貴少少咧。就長者飯堂18自助餐呢度，如果你唔叫嘢飲，咪又係18。咁但係長者飯堂啊，真係冇炸雞嘢食嘅，嗰隻盞煎得好靚喎。呢種咧，呢種係會唔會叫溏心咧？
冇煲仔飯咁燥咗，係。蒸大嘅。忍唔住試埋雞翼添，瘦呢種雞翼嘅，唔係嗰啲肉肥雞、大種雞。好似佢唔係隻雞，佢係可樂雞嚟㗎。因為咧，可樂雞翼首先佢會甜啲啦，同埋咧裏邊咧係會比較腍啲嘅。喺廣州咧就係咁嘅，其實咧好多嘢都係好平嘅，唔係話我哋專門去食啲 cheap 嘢，咁唔係啊，生活先至係咁噶嘛，係嘛？咩都有，邊個階層都有。係咩所有階層都可以喺度有佢嘅選擇。係啊。就算同一條街，佢一樣可以會有唔同地方嘅美食咧，唔係中國喎，係全球啊！係啊，你可以食好嘢㗎，翻嚟。譬如有非洲菜咁，其實廣州有得食㗎，係咪？係啊。但係中東菜佢仲要分咗好多種，可能有啲會係伊拉克嘅，係啊，又或者係黎巴嫩嘅咁樣嘅喎。咁你好似村頭隔離行嗰條街咁，平嘅白切雞又有，又或者素食餐廳又有。多選擇咗咩？好多選擇㗎。係嗰個。而且咧亦都唔貴嘅。踎喺路邊食嘅。又或者後邊街，我成日去嘅日月蓮啦，踎喺街邊食，涼爽啲先再去咧。最中意係雞翼，跟住到呢個，因為煎得好食，好香口。喺佢煮飯。係唔使佢煮飯，好多街坊行過買飯翻去食。尤其唔同以前啦，以前嗰個年代咧，阿爸阿媽咧準時收工，依家始終都工作時間肯定係會長啲嘅。咁懶啦，唔想煮啊，咁咪買個飯翻嚟，有啲家庭式嘅美食啊，食飽一餐抵食啊，40幾蚊2個人食到飽晒，而且呢啲好家常嘅味道。仲有呢個咩啊？髮型屋咁有趣嘅，嗰幾個公仔好似嗰個冰面嗰幾個公仔咁咯，知唔知啊？咁同埋上邊嗰啲屋係改造過嘅，都係舊屋嚟嘅。剪頭髮咯，下邊又賣奶茶，我估㗎咋嚇？呢度裝修緊係一個西餐廳嚟嘅，同埋仲有呢間先勁啊！呢間係呢個百年洋樓裏邊的私廚啊！如果大家想食得高端啲嘅，預算充裕嘅，咁你就可以嚟呢啲啦。你估都估到係唔會平㗎嚇。但喺廣州已經算平，呢啲喺上海減食10000蚊出嚟都夠膽㗎。食咧膏蟹，蒸膏蟹300，九節蝦68，咁又唔算好貴喎，仲幾合理添。呢種舊屋嚟嘅，幾靚啊，裝修得。即係一個民居嚟嘅，呢度係有寫住嘅，建於中華民國，坐北向南，101號寶源路。仲有呢個係剪頭髮嘅，洗剪吹30，洗剪吹58，咁又係一間西關屋裏邊嘅咯。似乎對面呢個大家真係估唔到係咩？金像集團，大家知唔知係咩？係一個賣化工用品嘅地方嚟嘅。日化即係化工啲洗衣液啊嗰啲咁咯，有隻象喺裏邊嘅。咁啊，老城區就係咁，大家知唔知道呢幾位工人喺度做啲咩？佢哋喺度拉緊地下嗰啲電線，應該可能係光纖，我估㗎咋嚇，好開心。以前仲要專門捐個人落去下邊嘅，而家唔使嘅啦。又一個長者飯堂啦，咁啊每個長者飯堂都唔同嘅喎。呢個係要寫埋有咩食，係因為佢唔係統一供應噶嘛，佢係私人機構嚟噶嘛。咁至於幾錢佢都又冇寫，因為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即係長者同街客啲價錢唔同嘅，仲有得點餸添。哇，咁犀利！可惜睇唔到幾錢啊，就喺呢度入去食咯。
飽飯啦，附近再慢慢散下步咁啊，跟住翻屋企㗎啦。而家冇咁熱，今日熱咗好多啊！今朝又係熱到不得之了。有觀眾問究竟幾時翻嚟廣州好嗱？而家同大家科普一下，接落嚟廣州會發生咩事情先。而家係9月，9月我就唔講啦。大家如果喺海外翻嚟嘅話咧，你冇理由聽日就到咁嘅。10月到12月唔係，如果按照以往嘅經驗咧，10到12月係最佳時間嘅。咁但係咧，第一10月份係10月初咧，新歷嘅係會有國慶節啦，同埋有中秋節嘅今年。咁所以咧係會好多人啊！如果你去旅遊景點嘅咧，會好多人。呢個第一個。第二，過完國慶節假期之後咧，就到廣交會啦。酒店價格好驚人啊！咁如果你有屋喺廣州就冇所謂啦，係咪？咁如果你有屋喺廣州，你可以跳過呢部分嘅。過完廣交會之後，有一小段仔時間咧空閒咗，就咩都冇。然之後馬上就到全運會啦，即係嗰個活力大灣區美麗新廣州嗰個咧。咁咧就11月19號一路搞足足1個月嘅，因為有啲係殘運會啊。咁咧，所以今年就好奇怪嘅啲時間，因為到全運會期間咧，條路都冇咁多車㗎。你坐地鐵咯，你要嚇。咁你如果係呢啲時間翻嚟嘅話，就地鐵你咪好似我哋咁行咯，係啊，用公共交通工具咯，因為到時候啲巴士咧係唔係啲的士咧係會限行㗎。咁大家就諗清楚。其實我如果俾一個推薦大家咧，我認為咧就聖誕節前係最完美嘅，係完美，可以用完美2個字嚟形容。咁睇你點樣選擇啦嚇。哇！條街好似冇乜人咁嘅，而家6點21分喎，按道理應該係好多人行嚟行去收工咁嘅喎，但冇咯。老婆仲帶我行入條巷度添，呢條叫咩巷啊？又有一個呢個係寫書法賣彩票嘅地方，即係賣彩票兼寫埋書法咁咯。好鬼〜我行咗入嚟呢個市場，今日唔買嘢，因為接落嚟要出遊嘅，要再買餸翻嚟唔得嘅。好似雪櫃擺滿，一個鳳魚肉菜市場，有室內嘅。個飯你冇睇佢咁樣嘅缽啊，好鬼飽而家我哋2個嘢，所以點解通常我哋食完飯要行下講下就咁解嘅喎，好飽。佢啲飯又幾好食嘅真係。咁啊雞扒就好老實講啊嚇，係啊叉燒好啊嗬，下次試叉燒。之前唔知道，先頭咧食緊嘅時候咧，聽見好多食客都話要叉燒啊咁，走寶。多謝老闆，今年再嚟。你有2000蚊啊，咁啊幾百蚊你都可以住到路城區。650都有啦。好嘛？係啊。係喎，寶源北街廣州包獨立就係咁啊。廚廁你唔好理650蚊有嘅，廚房廁所。獨立嘅咯。咁同埋呢啲咧，佢其實都唔使話要好大嘅，細細間啦。你如果嗰啲一個人咁，你嚟打拼嘅咁樣。梗係650好啦，係嘛？計埋跌1個月都好平啊，800蚊應該得嘅。係啊，唔該啊。
900哇500蚊都有啊！ ，550啊，係啊，仲要唔係城中村嗰啲爛溶溶嗰啲喎，啲老城區，唔係其實都夠嘅。不過呢啲生活便利好多，一落嚟就係市場啦，一步之遙對面咪就係永慶坊咯。我哋去永慶坊行下啦，既然咁近，好嘛？老城區又多嘢食咯，成條街都係餐廳，不過咧就要小心啲電雞咯。係啊，嗱，啲電雞，咁一步之遙就永慶坊。夜晚嚟永慶坊行下好啦，行下散下步。散下步，可以租寫真館啊，有啲漢服咁去影相，睇下有冇啲咩新鋪頭開門。呢叫醒醒杯啫咩啊？我估嘅嘢會唔會係咖啡咧？仲要上樓飲嘅喎。咖啡咯。我估係啊，咖啡係喺嗰度寫住。但係仲有已經開始賣燈籠啦，中秋節就到，有啲唔同嘅公仔啦，又或者有啲係用電嘅，有啲用蠟燭嘅。嚟到永慶坊嘅嘢，我喺呢度發現幾嚿嘢，佢究竟係裝飾定係有實際作用嘅咧？嗱，嗰度咧嗰個頭咧係一個龍嘅頭嚟嘅，咁佢會唔會係排水所用咧？即係落大雨啊咁樣啲水排落去咧，我估佢啊嚇。要還是用嚟裝飾咧？就唔知。州咧而家越嚟越咧友好啊，譬如話博物館咁，開到夜晚就固之然㗎啦，呢個出口嚟嘅，即係佢又唔會話門高狗大，你入嚟就有即係最好你唔好入嚟嗰種感覺啊。其實爬龍舟都仲有呢啲管治嘅理念唔係太好，但係咧好多博物館開始就唔同嘅，多啲人入去冇壞啊，係嘛？咁啊呢個係出口嚟嘅。今日應該都係可以入去嘅粵劇博物館，可以嚟免費咁樣睇下博物館啦。就正如好似我之前成日講嘅，免費嘅嘢先至係最貴嘅。有人咧可能係為咗呢幾樣元素加埋一齊，咁就嚟廣州睇下，又或者睇下廣州塔啊，又去下正佳廣場啊，有粵劇博物館啊，有荔枝灣中坐下艇啊咁嘅。樣樣加埋加咁嚟咯，好多都係唔使錢㗎嘛，睇廣州塔唔使錢㗎嘛，唔上去嘅話，又話所以咪就係啲人嚟到咧，佢就第二樣使翻佢啫嘛，係咪咁咯？咁啊坐艇要錢嘅嚇，到梗係食㗎啦，梗係食翻啲好嘢㗎啦，整到咁靚唔嚟影下相做咩？握住手行。係咯，唔係節假日㗎喎，咁啊節假日好多人㗎喎，又反而係一個平時嘅日子，閒日都不能再閒。今日一個星期二，星期二係啊，仲要呢個區域已經唔算多人㗎，又唔會話趕啲人俾人哋嚟影相咁嘅，影下冇壞㗎嘛，係咪先？咁你唔好搞到烏煙瘴氣啊，係啊。人就係影相啫喎，係啊，邊度打卡？係啊，嗱呢度有寫啊，永慶打卡。咁官方咧就會教埋你去邊度影相啊。嗱，其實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上過去㗎啦。之前其中一個打卡位嚟，你可以摸到嗰啲青磚㗎，嗰啲屋頂啊，以前廣州嗰啲舊屋頂啊。攝影師咧就實習嘅，咁啊幫啲靚女影下相，咁啊不收取酬勞，幾開心，又識到個新朋友。夜晚黑戴眼鏡咧，通常會俾人誤以為係視障人士嚟嘅嚇，咁應該又唔係嘅。幾開心遊嚇，呢個位唔算多人影相啊，前邊啊啲飲品又唔貴喎，冷凍甘蔗汁10蚊一杯啊，有啲6蚊添嘅綠豆沙，賣水先係3蚊一支啊，貴咗啦已經。
以前賣2蚊半，或者你可以入去咖啡店坐下咯。攰嘅話，呢個就係嚟到廣州嗰種慢悠悠嘅感覺，係咪？仲可以畫畫添，唔算多人，唔使好耐，好多人。係過多2個星期啦，過多2個星期就多人啦。仲有呢個咩睇大戲，粵劇嗰啲 souvenir 可能係我睇過啦，呢個係賣地圖嗰間粵劇嘅月刊啊、雜誌啊，佢係一幅圖嚟嘅啫。拍出來就是一定會回程的啊。即係唔係做啲巴閉嗰種。嗯，閒日啊，咁就係閒日有閒日嘅好玩啊！ 11你過嚟啊？係啊，國慶節就唔過嚟啦。國慶節去珠江新城行啦。仲死！珠江新城仲多人。啱。去龍津路咯，龍津路冇乜人。市場嗰陣最辛苦。眼瞓啊！幾辛苦啊！又行下，而家行下舒服啲。其實食飽嘅。食飽係要散步嘅。散步㗎要。莫講話而家年紀大咗，就算係後生嗰陣都係咁。係啊。以前22、3歲嗰陣，一食完就去開工，唔得㗎咁樣。係嘅，你唔使錢㗎嘛，你話行嘅啫。你要使錢都有，但係其實佢唔係好商業化㗎，唔算商業化，唔算商業化。而家個天早咗黑啊，嗰啲燈啊已經開啊，嗰個紅色嗰條橋又係一個影相打卡位嚟嘅。洋人都係咪洋人嚟㗎？咁唔係洋人嚟啊，人哋點咗金毛啫嘛。不過係好多洋人嚟嘅，都識得攞個腳架喺度，幾舒服嘅。不要現場教嘛，換個機。因為佢咧，佢永慶坊呢度咧，其實唔係話巨大嘅，有啲巨大嘅旅遊景點咧，其實唔好行㗎。我哋而家行過咧，有啲真係好巨大，譬如話我哋去到泉州咁啊，哇行到你傻啊，唔坐車都唔得。呢度咧慢慢行，悠閒行咁行咁啊，睇下景咁就得㗎啦。仲可以喺度影到呢個咁靚嘅紅色嘅橋添，下邊啊開滿燈。去到中秋節呢度啊，好旺啊！又或者係端午節咯。我的肉都往下长了。这本来就是一个糖水店的一个。好了喎，一做。